有從大阪返香港嘅旅客話，佢哋行程最後一晚先至開始落大雪，影響唔算大。亦都有旅客如常出發到日本。陳嘉敏報導。日本受寒流侵襲，旅遊熱點之一嘅大阪亦都受影響。有結束大阪行程返香港嘅市民話，佢哋到當地機場嘅時候，天氣唔算太惡劣，主要影響交通。我哋喺大阪市上出去機場啦，咁原本諗住係搭嗰啲叫做 coach 嘅，即係嗰啲巴士啦，佢都尋晚太大風雪，佢都停咗，咁我哋要轉搭呢個嗰個 JR 線係啦。咁之後今朝搭飛機都有 delay，佢需要嗰隻機翼咧，需要即係灑啲嘢去到解啲雪咁樣咯，咁 delay 咗1個鐘頭。嚟緊有個大雪咯，但係就尋晚先開始話大到影響到其他嘢，聽人講。咁但係我已經走啦，咁啊好彩啦。機管局資料顯示，星期二晚其中一班由大阪飛嚟香港嘅航班，延誤1日先抵達，而星期三全日有超過30班航班由日本抵港。未出發嘅旅客心情同行程都未受影響，機場櫃位要排長龍。都唔驚得咁多啊，已經洗濕咗個頭，咁啊係啦，照行過去咁樣咯。不過就都驚到時如果真係唔得或者出唔到街嘅話，都喺酒店嗰度就咁 hea 下就算咯。中環遊執行董事袁振寧話，公司有大約1000個團友正係身處日本，有大約10個關西同九州團要更改行程。東瀛遊執行董事禤國全就話，目前有大約100團，合共大約3000人喺日本，暫時冇延誤出發或者要滯留當地。有線電視記者陳嘉敏報導。